係。尋晚係咪有人打過嚟啊？有冇人講咗句恭喜發財跟住收線？冇。你講一次恭喜發財，你聽下。你講一次恭喜發財，你聽下。你做咩啊？尋晚咧，我2點幾鐘我就屙緊屎，咁啊跟住有人打嚟，我出去聽電話，咁啊對門鎖咗，我入唔翻去。有人同我講恭喜發財收線。聖誕節都未嚟啊！恭喜發財，講都講聖誕快樂啊！你揾嘢啊？你邊揾過啊？你有冇做先？你有冇做先？冇啊，戇鳩。你冇做？係啊。邊揾個戇鳩啊？你係咪揾嘢啊，僆仔？你無啦啦打俾我講呢個咩政㗎？你講恭喜發財，我都未揾話你，你話我？我冇打俾你喎。我講聖誕快樂得唔得啊？我今晚打嚟同你講生日快樂啊！咁多謝啊！哦，多謝啊！你唔好再揾啦，我屌鳩你啊！我屌鳩你啊！今晚你明唔明啊？驚唔驚啊？咩啊？驚未啊？都話我冇打過咯。冇打過，你再揾我打柒你！